估唔到啊！黐線。世界大小小嘅列車模型，咁由最第一代到而家服務緊嘅都有。咁而家呢個咧就係第一代載客列車叫白頭嘅載客列車啦。白頭。呢個就係佢係啦，呢個亦翻身後。係啦，呢個就係翻身。翻身咗之後仲用緊嘅車嚟嘅。咁咯。即係車型化線嘅。咁樣型啊！長快線列車，咁呢兩條線嘅列車個機種係一樣嘅，設計同埋建造嘅地方一樣，嗰度車款只不過就一條線咁樣解嘅啫。同埋顏色唔同咧。向前少少咧，就見到港人版東鐵線列車同埋第一代電氣化嘅東鐵線列車，同埋仲有而家啱啱上年年尾新開嘅南港島線列車模型都可以喺度揾到，有迪士尼線列車模型啦，都可以揾到。咁行到前少少咧，就見到呢個即將會通車、即將行走嘅一個高鐵嘅列車模型嚟嘅。後邊嗰個大嗰個咧就係直通車嚟啦，就可以喺紅磡就直接開翻去內地咁樣嘅後面㗎。下面就係輕鐵，嗱呢個大嗰個咧就係第一代輕鐵，而家已經係冇用緊㗎啦。而家仲行嘅咧就係呢個第四代，係啦。第四代嗰啲白色。巴通咗啫。南京啊，黐線！哇，有動畫，跟住鐵路知多啲。我識呢個港鐵，係啦，港鐵咧係啦。係啊。每日搭車就搭得多啦，可能有啲小知識大家未必知道嘅。我知。譬如話繁忙時段，唔俾你睇住。2分鐘一班。2分鐘一班。2分鐘計91個站，而家有91個站，平均每分鐘有幾多3分鐘、4分鐘、 91個站，唔係每1分鐘有幾多班列車埋站？ 1分鐘、2分鐘、3分鐘、4分鐘、5分鐘、一班，咪2班。 91個站加埋喎。 91個站㗎。有冇90班列車？91班。幾百班。182啊。91班列車。冇，咁話如果91班，唯一全部站都1分鐘一班。咁如果機場快線嗰啲車冇咁密㗎嘛91除2，91除2，91除2，45。係60。咁都要多啲啊！咁都叫。多啲㗎啦，你估幾百？多啲大家睇答案。係啦。白卡車輛。係白卡車啦，跟住呢個就話77個成年人。最高時速係幾多？就係80公，每小時80公里。跟住先知呢個。睇答案。400噸。黐線。跟住睇黃色，觀塘線每年有幾多車卡？8卡。跟住呢個幾多？係1.7米。跟住呢個嘅重要中心係幾多呢？係咁。車軸零驅動開咁大張嘅？係咯，咁大，咁鬼大張嘅。你知道列車中心？牽引電機體。我牽引電機體嗰啲乜鬼迫力啊！馬頭圍站。呢個咩嚟㗎？呢個有啲片啊，跟住呢，喂高鐵啊！後邊啊！喂高鐵紀念嗰啲乜嘅片啊？呢個㗎。係乜鬼嗰啲Windows Media Maker 啊？呢個簡單啦，呢個係中環咯，呢個中環咯。呢個就係佐敦。中環啦。係啦，呢個佐敦。九龍。喂，大佬，九龍咧？佐敦。站唔見咗啊！呢個都唔係，我知。九龍喺呢個地區。哦，咁呢個咪嚟把鬼啊！喂，九龍。直接喂，你銅鑼灣呢度。喂，變咗呢個。跟住藍田喺呢度，俾埋答案喺度。彩虹呢度。跟住九龍喺呢度，九龍區喺呢度。係咁啊，差唔多。呢個。點鬼啫？關事啦。喂，呢個邊係九龍站嚟㗎？佐敦先係啱啊。跟住九龍喺呢個地區嘛，你唔信你睇下路線圖啦。唔係啊。哎呀，我費事睬你哋啊！我玩呢個啦。佐敦，唔關事，佐敦呢個冇嘅。深水埗都唔關事嘅。下邊咧。冇藍田㗎，1979年。佐敦冇。1979年都未有佐敦，係咯，只有樂富。係啦，得啦，旺角都冇。啊，第2個啦，go。
喂，等陣先，點樣轉 level 啊？喺度，藍田喺度，佐敦喺度，深水埗喺度，耶！啱晒。深水埗喺呢個地區，藍田響落啲。Apple two。我真係唔知，我鬼知嘅。跟住呢啲有啲藝術品，佐敦站係咪填？喂，唔好咁核突啊你！跟住佐敦站、何文田站、油塘站，呢個咩啊？哇！車站藝術。哇！型啊！呢個係咩啊？喂，你揾到未啊？佐敦啊，再落啦。係死人頭！放心啦，轉唔到 level 噶啦，我鼓勵你啊，轉唔到 level 噶啦。跟住有個 Q train 喺度啦 ，Q train 嘅型啊 ，Q train 啊，型啊 ，Q train 啊，跟住呢啲有啦，嗰啲咯，跟住係咯，呢度港鐵。我先鑽石山啊！我先唔知同你話 level 2喎呢個嚟㗎。玩咗啦，佢都 game over 嘅。同時代嘅路線圖，咁就可以配對翻唔同嘅車站啦，去玩。係啦。啱自己轉㗎。可以放翻啱咗咯，個路線。係咯，啱咯。係咯。轉頭都可以嚟玩翻。九龍九都唔知點解九唔搭八，無端端有個九。喂，你升到 level 啊？點升㗎？你啱佢就升咯。佐敦喺呢度。一起過關，咦？我同你一齊過關。寶林喺呢度，跟住灣仔響，咦？唔係，有得轉嘅，不過喺呢度。彩虹喺呢度，藍田喺呢度，係啊，跟住將軍澳喺呢度，睇爪關。堅尼地城喺呢度，係第4關喎。跟住西營盤喺呢度，跟住九龍站喺呢度。咦？邊度啊？型喎，係中環站。跟住呢個係最早期嘅，即係大概1997嘅。跟住佢全部都有車站指引。跟住呢個變咗街道圖，跟住咁樣，有啦，係咁啦。呢啲絕版窩打老，即係油麻地啦 ，Waterloo， 跟住 Chater， 即係嗰啲中環啦。OK，萬福壽高。哇！泡板啊！泡板喎！可唔可以彈人啊？係啊，揸住張飛有冇嘢？泡板喎！我嗰個年代都未出世。哇！研究冇哇！真係嗰陣時嘅年代喎，跟住車門哇型咯。揸車呢啲 open bar 嚟嘅啫嘛，假嘅 open bar 嚟嘅咋 open bar 咯，啲 open bar 嗰啲係咁啊。哇！堅地鐵係咁啊，堅地鐵啊，型啊，酷啊！堅地鐵啊，黐線嘅堅地鐵啊！黐線嘅堅地鐵，哇型啊！堅地鐵啊，即係地下鐵路嗰年代。跟住就咦呢啲有啲閃燈路線圖舊嘅，住睇先有咩分別？有咩分別？係啦，1998年冇分別嘅咧。即係冇分別㗎啦。因為咧，你戴口罩就好似坐緊。算啦，即係好似坐緊呢個 Q train 咁。哇型啊！型啊！呢度有咩啊？跟住呢度就有啲乜個堅尼地城嗰啲啦。
新體驗。呢啲藍色扶手咁嘅嘢。睇到個車廂咁樣。係啦。係咪冇？哇型啊！哇！係啊，冇錯。嗱，我哋可以喺呢啲食嘢，喺嗰邊食嘢。型喎真係，真係高產啊！直頭係型啊！哇！好似啲廣播嗰啲。全部都 CBR 先。